開始啦！開始。Hello， 大家好。咁好高興啦。咁我今日咧就請到全香港最大嘅美甲集團嘅老闆 Lisa Nail 嘅老闆 Lisa。Hello。做我哋今日嘅嘉賓啦。咁其實咧，佢真係一個事業女性啦。咁唔經唔覺喺香港都開咗7間鋪頭咯。佢做嗰啲美甲咧，其實就我好多 friend 都中意幫襯嘅。但係咧有個問題就係好難 book， 成日都要預早好耐 book 先 book 到嘅。咁去過你嘅店嘅人都好 impressive 啦，哇裝修好特別啦，張凳又特別舒服又靚啦，啲女仔又好專業啦。咁即係你之前咧，哇點解會有個心去開創業做美甲嘅咧？你可唔可以講下你嘅心路歷程去做呢個咁成功嘅生意係點樣開始㗎？哇！咁樣要講到好多年前咯喎，20幾年前咁樣。係啊，20幾年。係啦，20幾年前嗰陣時，即係湊仔冇嘢做，咁樣就去諗住，冇嘢做去學下嘢啦，咁樣去學美甲。因為之前嗰啲美甲咧係即係20幾年前個美甲係，可能你未聽過叫絲綢甲，跟住叫絲綢甲，應該冇人聽叫絲綢甲，就係黐一塊甲片喺度，跟住攞啲真係啲絲綢咧鋪喺度，跟住攞啲膠水黐，跟住打磨咁樣。25年前咧講緊係，真係好耐之前。係啦，咁跟住再一個就係水晶，真係水晶甲。咁用嗰啲整好硬嗰啲粉溝埋啲藥水，咁啊整咗隻甲嗰度啦。咁到而家係有個 gel 啦，係咪？最近就係有一個即係呢10年8年就最興嗰個甲油 gel 咁樣咯，即係慢慢演變出嚟嘅。我唔知咁多，我淨係知道軟甲同埋硬甲。係啊，咁頭先點解創業咧？就係因為我中意，咁去學下咧，覺得哇，我咁好玩嘅，喺即係嗰啲指甲咁細，可以玩咁多嘢嘅，可以畫咁多嘢，可以整，即係你係啦，咁所以覺得幾好玩。咁好玩當中咧，我就初期就覺得第一份工咧就去做學徒，因為我淨係學出嚟啊嘛，咁冇經驗噶嘛，就去做學徒咯。咁佢就學到冇幾耐，跟住覺得自己越嚟中意喎，咁有一個機會就去承包一間好大間嘅 salon 咁樣咯。咁佢俾啲客我呢度做咁樣咯，咁啊做到而家。即係都係由冇到有咁樣開始嘅。咁正式自己創業應該係05年。出嚟自己創業咁樣。哇，好犀利喎！咁你05年創業到而家都唔經唔覺都有21年咯喎。哇，即係其實你由即係一個同 salon 合作嘅 counter， 而家做到自己有7間美甲店。你嘅美甲店全部都係最大嘅商場，包括我住嗰收晒嘅商場。聽聞嗰間3個月已經回本，好生意。咁其他都係將軍澳啦，好多啲明星啊、名人都幫襯你啦。上環啊咁樣，其實都有好多分店喎，你哋。咁點解你哇而家經濟唔好，個個都縮啦？點解你仲可以越開越多嘅咧？聽聞你舊年開咗間新嘅喎。係啊，咁我哋有7間啦而家。咁其實咁做咗21年，開咗7間，我覺得唔多嘅。但係我唔係話即係要開幾多間，咁冇呢啲打算嘅。只不過即係有咁啱啲地方咁好咁樣咯，咁好咁係咯。有商機。係啦，咁啲地方咁好咁啊，叫到。即係俾我遇到，我覺得就開啦咁樣咯。加上我自己中意。你每一間都係賺錢嘅喎。係。同埋你啲女仔咧係做咗好多年嘅咯喎，跟你10幾年嘅咯喎。係啊。即係證明你個為人好真誠啦，對人好好啦，咁即係好公平公正啦，咁所以啲員工就好中意你咯。都係。係啊，即係 Lisa 老闆好好啊，真係。咁所以。係咪講呢個 RC 係嘛？係啊，咁其實咧，我哋講下咧，有一次咧，我有一個即係富太朋友啦，我就介紹咗佢用一個護膚品嘅，咁佢就介紹咗佢一個好朋友叫 Phoebe 啦，咁 Phoebe 咧跟住就有一次叫我出嚟食飯，喂，我有一位朋友咧，佢開7間美甲店㗎，我好想介紹佢一個護膚品啊咁樣，咁當時候咧就Phoebe 咧就叫我出嚟係扮路過嘅啫。即係佢唔好意思叫我出嚟，無端端好似多咗個朋友唔識咁樣，咁我就去同佢做呢啲扮路過，就去見到你啦。咁咁啱嘅，咁跟住就坐低咗。點知原來咧我哋係有密謀去做一件事，就係介紹你一個護膚品嘅。咁你當時又覺得好唔開心？
想走嚇，我都冇諗住你嚟 sell 嘢嘅，你嚟同我食飯啫嘛，咁啊，即係嗱。當時你嘅皮膚冇佢而家咁靚嘅，係啦。我心諗，哎呀，你而家皮膚冇我咁好，點解仲講護膚品？點解你同我講護膚品啊？咁啊，其實因為嗰陣時啱啱都係好初期啦，啱啱開始用咗1-2個月到啦。咁就當時候你係想走嘅，但係咧我就講開一個同時間大家識嘅一個好出名嘅議員啦。喂，你有冇覺得佢靚咗好多啊？你話係喎，即係覺得佢唔知整咗啲咩，即係靚咗好多。咁而我同佢講話，係佢用咗呢套產品咯。咁你就有心再聽啦。係啦。咁而係咁樣咧，然之後用咗之後咧，你覺得點？因為當時咧，我見到係咯，見到我想走。你講咗嗰個即係我又識得嘅，大家都識得嘅朋友，係啊，我仲以為佢去做醫美啦。明明佢嗰塊面咧係即係炒粒突鬆崩揼咗咩都齊晒嘅，咁覺得嚴重我見係啊，真係好嚴重。咁見到佢之後咧，我就以為佢去咗做醫美，咁原來佢用嘅。咁嗰刻我想走嘅當中，佢講到呢個人出嚟，咁我先會即係再留低。因為點解我想走咧？因為第一，我覺得我公司裏邊咧，我咁多產品咁靚嘅產品，同埋咁多美容儀器，我覺得我已經做過咁多年，我覺得幾好啊！冇理由仲有一隻護膚品咁平，因為當時講200零蚊一支，其實佢以為200零蚊我睇得起，其實我睇唔起200零蚊咁平嘅產品，仲有咁好嘅效果咁樣咯。哦，當時候咧，你都係半信半疑咁去俾個面。係啦，我就你講得嗰個即係我個朋友都用得咁好，跟住我就俾面買咗1 set 翻去用，咁用咗我記得用咗3日就俾我同事睇到咯。係啊。跟住我覺得哇，搞錯啊！我用咗3日你睇到，竟然我做咗幾年，我自己啲即係啲儀器你都睇唔到咁樣咯。係啊，呢個產品真係好 amazing 啊！咁你用咗1個禮拜度咧，就話既然3日都俾人睇到啦，你哋個中轉高潮咁勁，咁啊即刻揾阿 Phoebe 咧就幫手再入多一張單，係經理單。經理單。即係我用2萬200萬分，跟住再用得好之後，我好快係入一張經理單。因為你覺得有個機遇。係啊，跟住我記得當時阿 Phoebe 話：你今日咧你冇即刻2張單一齊落，你先落200萬分先，跟住第2日先你先再落一張經理單咁樣嘅。係啦，咁啊當時候你就好準時啦，1個禮拜用完即刻話：我要試下中專。係啦。咁咧中完之後有個好 amazing 嘅事情發生咗。因為我個眼袋咧，即係我又想去打針，但係我又唔係好中意即係做醫美打針嗰啲入侵性㗎啦，咁我就做咗重鑽，跟住覺得重鑽點解咁快？我嗰個眼袋好犀利嘅，咁我點解咁快有效嘅咁樣咯？係咯。係啦，你咁快就已經係水泡就冇咗啦，好似咁我都見到張相都係好 amazing 嘅。咁啊而家咧Lisa 咧已經係成為首席啦，咁旗下有好多總監啦。咁啊，即係其實佢當時候就覺得呢個係南海市場嚟嘅，即係覺得其實做生意嚟講咧。好多都係講投資風險回報啦，咁你做嘅美甲咁成功咧，其實嫁接多一個護膚品推廣俾啲客人咧，其實都係相得益彰嘅。咁你其實點解你會睇得明呢個生意咧？你覺得有啲咩好處吸引你咧？因為我當時我唔知道佢個計嗰啲分，我唔識計嘅，我就係睇到呢個效果咯。即係用一套產品咁平就可以有咁嘅效果，我覺得睇到。將來我哋美業嗰個趨勢咯，我睇到趨勢嘅啫，因為我係生意人，我係即係覺得呢個點解我哋啲儀器啊，我哋美容啊點解做好多我哋做唔到嘅，但係呢個產品都做到，咁跟住我覺得係呢個係一個生意，係個將來美業嗰個趨勢嚟嘅，咁所以我就會投放資源落去，當係一個事業咁樣去經營咯。Lisa 好勁啊！我哋香港3月10號，2026年3月10號開體驗中心啦，我哋已經係期待咗1年幾㗎啦。但係1年幾前咧，你已經喺銅鑼灣最旺嘅地段恩平中心已經開咗你嘅體驗中心，係 Randy 有分享，所以你好有先見之明咯。所以喺香港咧，其實好多會長啊，好多商會嘅會長啊，即係好德高望重嘅人士都已經成為你嘅即係會員啊，合作伙伴。因為上次我有同你講啦，因為我哋譬如我開一個分店啦，我哋要使即係好多錢嘅，按金上期啦、裝修啦、夾埋未計買機。
即係未計，我都要投資200萬落去。但係而家我睇每一個人，即係佢都係一個加盟店咁樣咁樣咯。真係呢一個俾我睇到就係呢個趨勢真係同我做傳統生意係完全唔同嘅賺錢嘅渠道咁樣。其實我覺得咧，投資做生意真係有風險。你咪間間鋪都賺錢㗎？係，但係好叻喎！你講得啱，即係賺錢係，但係賺錢都係我要去即係投放資源落去㗎嘛。哪怕係賺錢，我都估計到佢能夠賺幾多錢係咪？呢個我估到㗎嘛。但係RC 呢個事業咧係我呢個係無限，即係呢個係你估唔到嘅。而家我只係喺度構建緊一個渠道啫嘛，係啦，係啦，一流通網構建緊嘅流通網，係啦，流通網。因為你唔構建咧，人哋都幫你構建埋。所以我哋咧就要盡快用靚自己啦，跟住咧就話俾人聽有個咁好嘅產品可以做一個唔使打針、唔使開刀，又可以解決巢粒突、鬆斑、揼對眼、肚荷爾蒙斑嘅一個好有能量、好有效果嘅產品啦。咁其實真係可以祝福同埋幫到好多人呢件事，即係避咗好多坑喎。喺你嘅即係認識裏面咧，你有冇啲人即係做咗醫美係真係踩？有好多係啦，好多。咁我點解一路，因為我睇好呢個生意，但係當我慢慢分享，我發覺咧幫咗好多喺中醫、西醫、醫美，即係皮膚科醫生做唔到嘅皮膚。咁當我慢慢咁樣睇嘅時候，我覺得。譬如頭先上嚟嗰個女嗰個我朋友啊，好多年冇見佢，佢都覺得哇點解我而家開心咗？係即係我就覺得係呢個係幾有意義嘅一個事業嚟嘅。即係 Lisa 咧，我咁近睇佢咧係冇毛孔咯，啲皮膚靚到好似 BB 機咁啊！咁最近我有個夥伴，佢分享咗俾一個應該有過咗60歲嘅，咁佢成塊面咧係向下嘅。咁佢用咗1個星期之後咧，咁佢再第2次上嚟嘅時候咧，係佢成個人開心咗。係啊！佢話未試過用一套產品係可以俾到佢嗰個開心啊，有效果應該係，因為佢行下街咧，唔知佢話。有人問佢點解咁靚係咪皮膚？唔係，佢俾人氹咗去一個護品，使咗2萬幾蚊，跟住呢度1000零蚊，佢用咗幾支嘢已經有咁嘅效果啊！哦，係啊！其實我哋唔係 cheap， 我哋真係性價比好高，即係我哋咧真係良心企業咯，真係有效果。你用1支洗面200蚊用半年嘅洗面粉都好，你都即刻有效果。所以咧，我哋咧成世人一個女人點會唔成日轉牌子啊？轉下，但係轉咗呢度又唔會再轉咯喎，因為覺得都揾唔到一啲可以替代得咁好、更加好嘅嘢。其實每個人一生都喺度尋找一啲更好嘅嘢去令自己變得更優秀、更靚更好。咁但係咧，我哋就揾到啦，即係大家都係有福之人咯。咁我哋都係希望將呢件事咧。即係可以廣播出去，令更多人知道，哇！我哋咁靚嘅皮膚係點嚟㗎？咁又可以用好少嘅錢，又可以槓桿到咁靚嘅效果。咁亦都係即係好感謝你啦，感恩有你啦，Lisa 又係我其中一位首席啦。咁啊，即係我何德何能識到咁大嘅老闆合作咧？係咪先？係因為我只覺得只有福氣喎，用到呢個產品。係啊。咁所以咧，我哋都係好感恩嘅，好感恩大家嘅。咁啊，喺 Wendy 有呢個大家庭啦，咁可以成就大家啦，咁又可以多一條腿走路啦。因為好多人傳統生意又好，或者打工都好啦，其實都需要有多一個備胎嘅概念。咁其實多一個，你用靚咗唔覺意分享俾人又變咗一個生意喎。咁啊，跟住有個被動收，咁啊非常好啦。咁啊多謝阿 Lisa 今日做一個訪問啦，為我呢個港姐嘅致富頻道，即係用智慧點樣去達到富有咧？富有唔一定係錢嘅喎，可能係身心靈啊，可能係你嘅能量啊，可能係你即係充滿愛啊，呢方面各方面都可以更富有。或者我哋做基督徒又可以傳下福音啊，咁啊拯救多啲人，帶多啲人翻教會，其實都係一個都係增值嘅一件事喎。咁啊，所以咧最緊要咧就係我哋識得感恩啦，同埋即係好感恩有你啦，感恩認識到你啦，感恩大家都喺呢個平台都可以祝福到咁多人啦。咁啊，有冇啲咩説話可以俾我哋嘅努力緊啊嘅後輩嘅女性咧，去點樣做一個更成功嘅女性咧？
哇，冇咁樣講。因為你係7間店嘅老闆，我覺得好勁啊！你員工都有60-70位，好勁，好犀利。每個月出糧都不得之了，過百萬。梗唔止啦。唔止啊！每個月出糧。咁我覺得做每一件事，即係點樣講？即係要調節自己咯。我哋有高低期嘅，咁低期裏邊咧，我哋點樣去堅持？我覺得我哋自己即係調節自己嘅心態咯，同埋每日都有感恩嘅心咯，係好緊要。心我哋個能量就同埋識得選擇咯。譬如我一個事業我可以做20幾年，咁我而家揾到 RC，其實好多直銷我都接觸過，但係我淨係幫朋友去買嘅啫，但係冇嘢可以打動到我投入咁多資源去做咯。譬如我而家請咗個淨係執貨出貨發信息都請咗一個人去幫手咯。好犀利喎！係啊，跟住都係我自己做。係咯，因為我自己咧，我覺得呢啲我覺得我最重要係揾朋友咯，即係揾人去體驗，因為呢個產品咁有效，佢都係一個生意，個制度咁好，咁我覺得我識得幫人種鑽石試體驗產品，呢兩個係我常常要做，我覺得呢個最重要嘅，即係我會做一啲有效嘅事情咯，而唔係我去問呢個又即係。啲計數計嗰啲即係呢個，即係我好少計呢啲嘅。係啊，老闆唔使。係啊，我淨係知道呢個係一個生意，我點樣做好，我如何做好佢咯，我如何揾資源去做咯，係咁樣。其實你係用一個生意嘅角度去睇呢個。我唔需要睇 brand sale 嘅生意咯，咁其實會做得更快、更強、更大嘅。咁成個宇宙都俾你做勻㗎啦，好快就即係。幾好啊！真係我哋咧，真係何德何能可以即係有個咁優秀嘅 partner。其實唔係我叻，即係純粹個產品真係好吸引到你喺度嘅啫。咁所以咧，識得揀。我哋都係識得揀。睇中呢啲咁好嘅嘢，一定好有市場一定咧將來咧又會做遍全球啦。因為我哋而家都係開咗日本啦，6年前開咗啦，台灣啦3年前啦，香港就啱啱。咁跟住咧，我哋下一站就會開馬來西亞啦，亦都係會開美國加拿大，亦都會打全球嘅市場。咁我哋呢個唔係話淨係香港嘅市場咁細咯，我哋係做國際貿易我哋係做空中嘅國際貿易。咁所以我哋咧 Lisa 咧唔覺意咧就可以將呢個市場做遍全世界啦。中國市場亦都好大嘅喎，好大團隊喎，中國係啊。咁所以我哋咧真係感恩感恩大家睇到呢度感恩Lisa， 感恩我哋又遇上咁好嘅機遇平台。咁如果你哋即係想了解多啲嘅咧，就可以聯絡我咁撳個心subscribe 同埋 like 好啊 ，thank you 晒咁多位，thank you Lisa，thank you。